喂，梁，查線組有咩幫到你？唔使客氣，齋係幫到你就好啦。最近有咩好開心嘅事發生啊？最近工作上邊有進行，定係生活上邊有咩好嘢啊？工作生活都順利就最好啦。講起開心事，你有冇試過一個好耐冇見嘅朋友突然聯絡返你，然後大家重聚一齊，感覺好似從來冇分開過咁？哇！呢種感覺真係冇理由受。重聚嘅時候就好似時光倒流，重拾以前嘅回憶，嗰種溫馨實在係好難得。你啊，呢排有冇遇到啲咁嘅驚喜啊？我就冇咁啲經驗啦。不過聽你分享，感覺都好窩心。重新連結同埋回味以前嘅回憶，真係好特別嘅感覺。呢啲片段通常都會留喺我哋心入邊，溫暖又感人。啱，呢啲時光特別係同你有共鳴嘅人一齊分享嘅時候，真係特別感動。有時候一啲細微嘅回憶都可以令到你哋嘅關係變得更加深厚。人生有呢啲回憶真係幸福啦。講重點。我都好欣賞呢啲珍貴嘅時刻啦。重點就係嗰種感動同埋。冇錯，喺我睇嚟啊，呢啲時刻確實難能可貴。啱啊，真係咁嘅。講得啱啊！珍惜眼前人同重要嘅時刻。係啊，珍惜眼前同重要嘅事，唔好等到失去咗先至嚟後悔。活在當下，珍惜每一刻。講得啱啊！廢話。係啊，講得好好，珍惜每一刻。我話廢話啊！唔係廢話啦，呢啲係真理嚟㗎。人生短暫啊，努力珍惜每一日都係值得嘅。你話係咪啊？正確，珍惜當下最重要。生活嘅每一刻都值得我哋去重視。你咁諗真係好有智慧啊！多謝你嘅讚賞。的確，用心生活每一刻都係對自己最好嘅回報。冇錢點生活啊？冇錯，絕對係。保持用心生活會令人生更豐盛。自然。我話冇錢點樣生活？冇錯，錢雖然唔係萬能，但係冇錢真係萬萬不能。要生活得好，經濟基礎好重要。你覺得呢方面有咩睇法啊？具體啲點樣講基建經濟？但同時，明白經濟基礎確實重要，係保障。哇，係啊，唔好意思，經濟基礎好重。係啊，啱啱講得好，經濟好基礎係現實生活裡面好重要。畢竟一日都離唔開生活所需啦。講重點。即係生活需要錢，經濟基礎好重要。錢係維持生活同埋實現目標嘅。點搵錢啊？錢係維持生活嘅基本，冇錯。不過要記住，經濟基礎係人生最重要嘅一個。阿叉唔知經濟基礎重要咩？點搵錢啊？賺錢有好多方法，例如揾份好工、創業或者投資等。最緊要係揾到適合自己嘅方法就最好啦。咁你有冇諗過邊個方法最啱你呢？做金融才俊好冇？金融才俊喺香港都係繁盛嘅。金融才俊真係聽落好吸引。要成為金融才俊，除咗勤力，仲要熟悉市場，識得分析，先至可以喺呢個領域成功啊！係咪咁講呢？咁如果我唔識點做啊？可能你可以揾一啲相關嘅課程，或者睇多啲書籍去學習。如果有財經界嘅朋友，可以請教下佢哋嘅意見。開始時可以由小額投資開始，慢慢累積經驗。好啦，簡單啲啦。重要嘅係巴士路點搞？巴士路好穩定，唔識就係學咯。揾啲書睇多啲，或者問識嘅人攞意見，由細額投資開始，慢慢學啦，加油！仆街，學就一定識嘅咩？個個都天才啦！
學習唔一定有人會請我嘅，但係佢可以幫你打好基礎，逐步提升。其實每個成功嘅人背後都係有唔少努力同學習嘅，唔使灰心，加油就會有進度嘅。廢話，廢話啊！點都好，唔好放棄就得啦，慢慢嚟，加油！好啦，仆街啦你，拜拜。好啊，我冇得再見生㗎，你自己再見。盡使客氣。